試下先，大肉丸啊！啱先老細話咧，大粒仲好食喎。哇，好緊實啊！嗰啲肉丸，實正嘅。哇，嗰啲油企近啲都唔得喎，幾鬼勁啊！厲害厲害！佢個蛋角咧係煎咗一片先，跟住吸埋佢，裏邊有啲肉餡，咁樣咧嗰啲汁啊，因為雞蛋咧熟咗之後咧，你咪會索咗啲汁嘅，嗰啲腐竹嗰啲汁咧就完全俾佢索晒啦，甚至乎你仲可以咁樣做啊 ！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，今日係國慶假期嘅第4日啦，10月4號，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增城新塘白石村。咁咧，今日咧，我哋呢一集影片就會喺新塘呢度進行嘅。咁啊，一早嚟到呢度，梗係去市場買下啲嘢食，食下啲當地美食。咁啊，可能會睇下有冇啲雞鵝鴨啊平啊，買下翻去嘅。咁及後點解我會知道呢度咧？話說係咁嘅。咁啊，早4-5年之前啦，我曾經喺新塘嗰邊翻工嘅，個公司喺嗰邊嘅。咁當時咧就經常要去稅所，咁我哋坐地鐵咧就去到應該係白沙地鐵站啊嚇，然之後再轉巴士去稅所嘅。坐巴士嘅時候咧，我就經過呢一度，哇，非常之熱鬧嘅，就係呢度叫白石村臨時擺賣點啊！嗱，實在難得啊，個女都肯同我哋一齊嚟啊，因為我哋氹佢咧，等陣會去吉之島啊。佢一聽到吉之島咧，咁就去嘅啦。嗱，呢啲臨時擺賣點咧，其實通常同個墟啊、趁墟嗰啲咧差唔多形式嘅。3蚊雞3杯豆漿，經濟實惠啊！先嚟到我哋飲杯豆漿先。嗱，夠晒平啊！呢啲豆漿1蚊1大杯，呢個係又唔算熱嘅，溫溫地嗰種咯嚇。嗱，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咧，見到啊，有戶外嘅，又有室內部分嘅。喺我左手邊咧就係室內部分，夠熱鬧啊！嗱，斬雞啦，賣呢啲生草藥噶啦，仲有呢個叫做白石歐記魚包。我記得好似呢度嗰啲魚包好出名嘅。食得唔得啊？食得啊！要餃子煎餃係嘛？煎餃要一份。嗱，啱煎好嘅煎餃啦。粟米同韭菜。18係啊，要幾多啊？10蚊啊嘛。要10蚊咯。嗱，我咧嗱飲完杯豆漿。要豬肉丸咯。餃子係嘛？冬菇係咪一樣？哇，仲有冬菇喎。冬菇。細嘅我要。樣有啲，其實我哋就想係啦。冇所謂嘅，唔好要咁大嚿。係樣大嚿好。大嚿好食㗎。哦，咁我要大嚿。好。嗱，就係我哋就係咁樣食早餐㗎啦，熱辣辣啱煎起嘅。我哋就企喺市場邊食餃子啊！哇，熱到啊，好熱啊！哦，係韭菜餃嚟㗎。咁呢度餃子咧，我哋總共使咗應該係10蚊雞嘅。隔離啊，仲有肉丸。食完餃子再講。當地嘅人咧就係咁樣生活嘅，朝頭早買啲餃子翻去，咁啊做早餐又得，煮飯又得。咁佢個皮咧就唔算話好薄嗰種嘅，但係咧煎得夠香口，同埋裏邊啲餡咧好新鮮嘅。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其實佢又有俾牙籤我哋嘅，整粒肉丸試下先，大肉丸啊！啱先老細話咧大粒仲好食喎。哇，好緊實啊！嗰啲肉丸，實正嘅。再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，哇，孖丸添，仲有呢個啊，冬菇啊，18蚊斤係嘛？冬菇下邊係肉嚟嘅。啱先嗰粒肉丸咧，超級大牙同埋黐得好實嘅。我諗住咧，因為我之後整起咗2粒啊，諗住同我老婆分開啊，攞嗰個牙籤咧係分唔開嘅。有冬菇味，有菇味，啲菇好新鮮。嗱，但係咧。最好食，我認為咧都係餃子，而且咧肉丸你翻去蒸翻佢冇問題嘅。肉丸係幾錢斤話？18蚊1斤啊！唔記得啦。總之嗰度我哋俾咗15蚊啊，又有肉丸又有冬菇嘅，餃子啊10蚊斤，搞到依家咧想再翻去買啲肉丸添。我哋行完市場最尾先再決定嚇。好啊。仲有咧，啱先我哋有諗過啊，
去買嗰啲鹽焗雞嘅，但係咧冇人鹽焗雞做早餐㗎，係嘛？好嗱，我哋係食飽啦，咁啊繼續往市場裏邊進發。今朝我哋係揸車過嚟嘅廣園快速啊，咁啊基本上都唔塞車，非常之好，因為咧高速公路免費，咁好多車咧走晒高速公路啊嘛，就唔行廣園快，因為廣園快速係免費嘅。咁啊大概用咗1個鐘頭鬆啲啲，咁啊到咗係嘛？哇！啱先見到已經好正啊，肥妹燒臘店。加包飯嚇，幾多嚿啊？要一嚿？呢個可以。哇！嗰啲油企近啲都唔得喎，幾鬼勁啊！厲害！哇，幾靚！燒係一齊啊，老婆，仲有冇其他買啊？燒排。仲有呢個好特別啊嚇，係碌鵝，呢個係咩啊？呢個燒鴨。燒鴨。燒鴨幾賣啊？燒鴨23蚊1斤。23。就咁意先啦嚇，下次再嚟。好。燒排骨一大兜，起碼一人有2到3條㗎啦嚇，38蚊。佢嗰啲燒好，仲有汁俾埋你嘅喎。呢度幾好，唔錯。我咧以前聽啲同事講過話係嘅，因為我哋喺廣州住嘅嗰啲同事咧就喺廠住，佢哋知道邊度有捐窿捐罅好嘢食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就知道有呢個地方啦。嗱，再嚟啊，仲有水產啦。哇，嗰啲蝦幾大隻。嗱，我哋今日醒目啊，今日咧帶咗好多冰塊過嚟嘅。咁啊，保溫箱又有啦，就算買咗咧都可以擺好耐嘅。哦，捐窿捐罅走入嚟，原來係睇牛肉，仲有新鮮牛雜添喎。跟咗係咪？好，呢一嚿咯，睇下呢嚿冇所謂，兩嚿啫你。呢啲係10蚊，呢啲係10蚊，呢啲係10蚊。幾盒啊？買一盒，呢塊蒸翻就得啦嚇。呢老細20蚊。可以。20蚊。幾好，唔錯。嗱，真係咧，同我哋翻去市區啊、沙縣啊、三角市啊啲市場咧，種類多好多啊！有呢啲包好嘅肉丸啊、剩啊，嗰啲燒臘啊，好過癮嘅。尤其咧，啱啊，我哋入到市場口嗰陣咧，不過可惜賣晒。佢哋係賣嗰個艾翅啊，蒸好晒，最尾幾嚿俾人買咗，咁啊冇食到，所以啊變成飲豆漿嘅啫。佢呢個市場咧，我哋通常都會叫做白石市場嘅。咁咧，對於我以前做嘢嗰個老闆嚟講咧，就係佢最初喺度開始一個小工場做生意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舊廠好似仲喺呢度附近啊，不過我未去過啦嚇。哇！呢啲糧油用品，佢係四川川味糧油品，仲有呢個啊嗱，四川臘肉啊幾好噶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啦？我係好中意食四川臘肉嘅，尤其以前咧，即使我係唔中意食臘肉都好咧，我都 OK 四川臘肉嘅。佢嗰種煙燻嘅味道咧係好獨特嘅，而且咧佢就唔會太肥嘅。廣東臘肉咧稍嫌就好似肥咗啲啲咁多。再嚟仲有腸粉檔5蚊雞嘅，買木瓜呢啲岩巉生得應該係農家自己種嘅喎。好，咁我哋啊繼續行啦，又翻嚟啦。啱先咧呢度啲村民咧好熱情啊，咁然之後咧我仲俾錯錢，俾少咗2毫子。暫時行咗一段時間。咁咧，除咗當地人以外咧，我發現呢度最多嘅嘢食啊，就係四川嘢啊，嗰啲配料檔啊，亦是如此啊，應該係有好多四川人喺度做工嘅。咁咧，因為我哋已經買得七七八八㗎啦，市場裏邊嗰部分咧，我哋就唔入去啦。咁我記得咧，我當時嚟呢度嘅時候咧，係我啱先講過啦，坐巴士㗎嘛。咁當時咧係仲未有疫情嘅。超級熱鬧！依家咧始終可能因為疫情嘅原因咧，佢管理咧就冇以前咁隨意啦嚇，就更規範咗，所以咧就會更集中。幾錢喎？3蚊啊！我加2毫啫俾你。嗱，啱先咧，我哋係睇過嗰檔太大梳啦，就唔切嘅。咁啊，我哋就去睇下呢檔啦。可唔可以切開㗎？6隻到8隻左右咯。6隻8隻矮士啦，好嘛？矮士咧，你切咗佢，買呢度先開。可以。
老就幾食啊？係啊，可以食先嘛，可以啊。好嗱，咁啊買齊啦，哇，仲買得多嘢過去趁墟啊！呢度咧只係冰山一角嚟嘅啫。啱先夾硬逼阿姨將嗰啲蕉切開一半賣俾我哋啊嚇，真係好過分啊！阿姨以為我哋去拜神，因為話説係咁嘅。今日咧其實係重陽節嚟嘅。哦，我哋上翻車一於嚟試下呢個蜜汁叉燒先啦。燒排骨先啱，冇睇佢咁樣樣啊！而家咧非常之香啊！排骨係凍嘅，醬汁就熱嘅，咁啊梗係整件試下佢啦。哇，嗱就係咁樣樣啦。呢袋而家再細睇咧，起碼有10嚿8嚿噶，總共使咗38蚊。我試下嚿細細地嘅啦，你都試下啦。好香，嗰啲肉咧就唔係好硬、好死死實實嗰種咯。就係咁啦。同埋咧最緊要嗰啲味道好啊。港式燒烤咯，係啊，飛機扒係喎嚇。廣式啊，而且咧嗱呢度啊，仲有少少肥肉筋，就會更腍咯。冇牙食㗎嘛？係啊，冇牙都食得到啊，係啊。哇，都係唔好食咁多啊！等下我哋仲要去農家菜嘅，有幾間喺我手頭上都唔錯嘅，有一間風景都幾好，我哋去到再同大家慢慢講。經過大概10零分鐘嘅車程啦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啦。呢個叫大嶺山農莊話，我塊面黑晒添。咁咧就係坐喺呢個池塘邊高速公路旁嚟食呢個午餐㗎啦。咁啊，由於時間實在太早啦，所以咧未有其他客人。咁我哋等咗一陣啊，終於到11點啦。咁咧仲有呢一個咧。係嚟到增城嗰啲農家菜一定會有嘅，而且咧係一定要食嘅花生。等陣我再同大家慢慢講嚇。咁啊睇下我哋今日食乜嘢啊？佢哋呢度咧主打嘅咧係客家菜，因為呢度咧其實再上去大概40分鐘車程到啦，就已經係惠州㗎啦，羅浮山嗰個方向嘅。睇下咩食？大嶺農莊，咁咧佢哋係從朝頭早11點鐘開工嘅。我哋諗住早啲過嚟霸訂個靚位嚇。首先佢哋最出名嘅就係燒雞嚇，就喺裏邊後邊燒，好食嘅係真好食嘅。呢一個餐廳咧，以前係我喺附近上班嘅時候咧，嗰啲同事帶我嚟嘅。有時候中午開完會喎，咁樣冇地方去就嚟呢度食噶啦。成圍台坐住咁樣整嘅燒雞，整啲炒啲菜咁啊搞掂噶啦。咁咧而且就坐喺呢個池塘邊、魚塘邊啊，各種説法都有啊嚇。就算依家係夏天尾都好啦，啲風如果有風吹埋嚟咧，都係好涼爽嘅。睇下我哋食乜嘢啊？首先我哋係會點一個煎豆腐煲嘅，豆腐煲咧喺前邊嗰度，阿師傅已經煎緊，啱先見到，確實唔錯。第二點一個女好中意食嘅，呢個叫做生坑螺啊，河蝦蒸生坑螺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啱先咧俾個女打斷咗我，原來佢唔食啲煎豆腐嘅。枝竹蛋角煲38蚊一例，幾好。嗱，最後仲有呢個胡椒浸牛肉，細份咧68蚊例。咁啊，仲有呢個43蚊一斤水庫大魚頭啦。嗱，中意食魚頭嘅咧，一定係要揀呢個，譬如次次咧呢個係啦，因為隔離就係一個魚池嚟㗎啦嘛。其實應該係食魚嘅嗱。山泉水浸水庫大鯇魚，哇，係啦，我就唔食嘅，係啦，我係唔食魚嘅。睇見啲魚整得靚，我就中意，但係食到咧夾2條我就拜拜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咧，啱先你都諗過野山椒炒蛋都係唔錯嘅。嗱，好啦，廢話少講，因為佢哋餐牌咧就係得2張嘅啫，我亦都唔慢慢讀啦。啱先落單嘅時候咧，我問過嗰個靚女啦，咁佢哋停住架車喺度嘅，隔離呢度荔枝樓都係佢哋老細嘅。咁啊，房間嘅呢度係屬於過去睄下先咧，睄2眼唔怕嘅係嘛？嗰啲房間廳都幾大嘅，仲有 lift 上去喎。嗱，呢啲咧就係今朝我諗住買嚟同佢哋早餐出發之前咧飲啖維他奶啊，頂一頂肚嘅。誰不知咧冇人飲，咁咧佢係好似係10蚊4支嘅特價便利店嗰啲啊，咁啊買咗4支有一包俾我飲咗咯，攞落去好過飲汽水啊！好，試粒花生先，
以前咧，我哋係仲會去廠對面，仲有間農莊，呢個農莊特別多嘅。咁咧去到嗰邊咧就等上菜啦嚇，專門咧花生都食人哋幾碟㗎。咁啊，因為嗰啲老細咧同我哋熟到咩咁啊，同我唔係好熟，同其他嗰啲人熟啊。咁咧就中意攞幾多都得㗎，好過分嘅，成盤成袋咁攞落去食嘅。唔係啊，真係嘅，廠嗰啲人真㗎，好好食㗎。佢係呢種咧。上次喺惠州呢種紅衣花生啊，呢啲好啊，又冇話好多嗰啲味料。係啊，唔會落好多嘢啊，又夠脆口，係啊，又唔會韌。咁通常咧，去到啲農莊咧，都係咁樣坐住喺度，大家吹下水啊，講下老細壞話啊，講下隔離部門主管點衰啊，咁樣就等食飯嘅。啊，真係㗎，全部都係咁樣。我慢慢等上菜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牛肉胡椒牛肉湯啦，應該咁講啦嚇。哇，幾鬼多牛肉啊嚇，68蚊咋？呢個抵啊！全部都係牛肉喎，而且咧嗱，大家再睇下，暫時睇上去未食咋，牛肉品質好好。呢啲係本地牛。係啊，去親農莊啲牛肉都唔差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先不定一碗先，我已經叫咗3碗白飯㗎啦。呢個咧先送咗白飯。因為咧沙坑螺咧，相對咧就冇咁容易飽肚嘅，相對嚇。而且咧呢湯啊打包就冇咁好，呢個盡量食晒佢啊嚇，食得晒先講啦。再換一個角度睇下啲牛肉啊，哇幾嫩，背光背得太厲害，換個角度啊嚇，呢度應該大家睇得清楚啲啊。試件牛肉先，啱啱買完牛肉，揾得翻袋牛肉係咪？正。哇好嫩啊！佢嗰啲牛肉嗰啲胡椒味咧係入得到牛肉裏邊嘅，但係咧又食得出唔係話醃到好犀利喎，仲有啲好唔該。嗱再嚟增城啊特產，除咗荔枝就真係到絲苗米㗎啦。但係咧荔枝你唔係成日食得到嘅，絲苗米咧啊就一年4季都有出產。咁其實珠村同埋仙村呢邊都好靚嘅，我知道啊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仙村可能佢哋慢慢向工業化轉移吧，所以咧珠村嗰啲咧就越嚟越標青啦。因為咧，以前我間廠啊都係喺仙村嘅，試先。哇！嗰啲胡椒味正啊，應該咁樣食。好開胃。將啲湯滗落去，佢又唔算話好辣，辣到你一食就會出汗嗰種嘅。啊，經過調製嘅廣府口味、廣東口味咧，因為如果我知道咧，外省人啊、河南省人咧，佢哋朝頭早會食嗰個叫胡辣湯咧，哇！嗰啲係真辣㗎嚇，就早餐食嘅。好香啊！嗱呢個咧就係個女嘅至愛啦。有幾隻蝦啦，但係咧雖然少啊嚇，但係用呢種品質有鉗嘅河蝦仔嘅，因為咧已經過咗最靚嘅時候啦，少啲液就清淨。不過重點係好香，超級熱。咁樣撈飯咧最好食，不過咁樣撈飯咧有個壞處，你咧就喪失咗食呢個靚米嘅機會啦。啊，肯定全部冚住晒啲米味啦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慢慢聚。蝦蒸螺呢度啲份量真係大啊！你睇我食咗一碗嘅啊，好美味。接落嚟啊，試下呢個蛋角咧，蛋角咧你就要咁樣食嘅。嗱，我啊親自試下呢個啦，啊呢個啊，哇！你睇嗰啲腐竹，咦正啊！牛奶咁色喎，牛奶咁色啊！再嚟啊，原來都真係有煎豆腐嘅，等我幫個女食咗佢啦。嗱，呢啲一件件嘅煎豆腐，哦呢個煎蛋角啊，唔係豆腐啊！哎呀，我睇錯咗，煎蛋角啊，有煎豆腐嘅，我知道，因為啱先我揾洗手間嗰陣經過嗰度門口，咁啊試試呢個煎蛋角先。嗱，佢個蛋角咧係煎咗一邊先，跟住吸埋佢，裏邊有啲肉餡，咁樣咧嗰啲汁啊，因為雞蛋咧熟咗之後咧，你咪會索咗啲汁嘅，嗰啲腐竹嗰啲汁咧就完全俾佢索晒啦，甚至乎你仲可以咁樣做嚇。哇！你睇啲嗰啲湯係嘛？哇！好似飲緊豆漿咁啊！今日嗱，你出到嚟有你嘅口哇咗啦，完全就係今朝我哋去飲嗰啲豆漿嗰個味嚟㗎。蒸完螺，係豆漿。哇！好飲啊！豆漿豆腐蛋角煲。豆漿啊，裏邊唔係湯嚟㗎。
我換一個角度啊好少有，今日全豆宴啊，真係一連早餐又係豆啊，中午又係豆，連早餐呢個都係豆，搞到好似幫維他奶賣廣告咁，冇㗎冇㗎，試下啲腐竹先啊！哇！嗰啲腐竹咧軟㗎，佢係鮮腐竹啊！佢應該輕輕有曬過下啦，咁咪唔曬唔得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係冇乾嗰種狀態嘅，而且咧呢種狀態咧，亦都係吸飽嗰啲豆漿係啊！嗱，跟住再嚟將呢抽腐竹擺上去，千祈唔好喺呢個時候咧，千祈唔好走去食嗰啲牛肉喎，因為佢有胡椒味嘅，啲味係衝突咗。啊，仲有啊，呢個豆漿咧裏邊咧係冇放胡椒嘅。咁啊，再嚟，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聽到咯。我啱先咪講過咧，今日係重陽嘅，好多地方我哋都聽到有燒炮仗聲嘅。好味。嗱，你話如果咧齋係淨係得腐竹咧，真係寡咗啲嘅。但係咧，裏邊嗰啲蛋殼啊，同佢啱啱教翻好，食晒爐啲蛋殼俾我哋啊，真係啊！好嘢通常都係快啲食晒嘅。咁接落嚟，我就試下呢個炒田螺咧，我哋問過嘅就冇石螺㗎，因為唔係時候。但係田螺就肯定有啦，但冇生坑螺係。生蝦螺好難嘅，又要計時間。你知唔知呢碟餸最值錢係咩地方啊？就係佢剪咗個味嘅，剪咗個味市場都要唔少錢啊！咁啊調味都好香嘅，有好香嘅蒜香味啊！哇！嗱呢種做法好特別啦，同我哋去從化同食到嗰啲又唔係喎，佢係有蒜蓉去蒸嘅。咁你一啜咧，嗰啲蒜蓉汁咧就喺螺裏邊走出嚟啦。呢個係蒸先啊，唔係炒。係咪好好食咧個螺？你覺得嗰啲嗰啲咩紫蘇葉炒定呢種做法好啊？紫蘇葉好啲啊？哎呦！呢種係蒜蓉蒸。呢種用蒜蓉蒸就唔係經常食得到。嗰種啊，接落嚟又要落手啦，整隻蝦試下。呢啲係大咗嘅河蝦仔嚟嘅。如果呢啲蝦咧要清明時啫，好鬼貴。係啊，有啲咧仲要帶鉗嘅。呢個咧我揀咗隻冇帶鉗嘅，帶鉗嗰啲俾個女食晒你先。睇下有冇膏，唔好睇到咁細隻啦。其實有啲咧係有膏嘅，係啊。一隻一粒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要好小心咁將佢嗰啲殼搣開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啲殼咧係 OK 軟嘅都，雖然未至於到話好似清明節食嗰啲咁軟啦嚇。但係其實你都可以一抌落口咁啊咬嘅。不過我唔係好中意嗰種食法嘅，所以咧都係剝殼嗰啲啦。試過啲蝦嘅 OK 喎又嚇，佢真係似蒜蓉蒸大蝦嘅，唔好鬼用筷子啊！攞手咧，佢石螺嚟嘅，係大粒呢種嘅，就唔係田螺。但係石螺好處咧就攬啲啦，可以。怪唔得以前啲同事咁中意嚟呢度食啦。哇！索飽晒嗰啲醬汁，跟住咧呢邊啊望住個咁靚嘅湖景。嗱，呢粒出唔到嚟添。嗱，交通路線咧就極為方便嘅啫。譬如話我哋而家上翻去白賓館喎，咁1個鐘頭車程，唔需要行高速，咁就會到噶啦。嗱，又或者如果你係都要坐巴士，咁其實都係 OK 嘅，可以喺呢度大概用2個鐘頭到，就會翻到去白雲賓館噶啦。咁喺呢度坐巴士，增城9路、增城34路，一路坐，仲會經過咧啱先我哋去過嗰個市場噶。最後新塘地鐵站落車，再轉5號線，咁啊翻到去環市路白雲賓館噶啦。你睇呢個最多啊！成抽，而且價錢勁抵，38蚊好似係嘛？又有蛋殼又剩咁。咁至於個老婆咧，就攞緊呢個蒸攞呢啲蒜蓉汁啊嚟撈飯。我哋又食飽啦，又係大量打包嘅一日啊！嗰個豆腐煲我係食晒嘅，最終埋單係173蚊。我會將資料咧就寫喺呢個位置㗎嚇。佢哋係冇張單仔俾翻出嚟嘅，咁我慢慢睇翻晒電話得嘅，好抵食呢一餐。份量比較大，份量夠，嗰個牛肉咧睇上去好似單價好高係嘛？牛肉幾貴啊？啱先我哋買嗰啲牛肉幾錢啊？咁一嚿仔30幾銀啦，係嘛？使咗38定35，一啲咁多咋？嗰度咧，佢嗰度都有成半斤都有。有啊，真係有半斤啊！啱先我哋買半斤。咁個女啊，梗係最中意嗰個田螺啦，食晒咁就係俾佢。
你最中意酸菜啊？酸菜牛肉，話俾你知啊，一早就食晒啦。我自己係麻麻酸菜牛，我中意個豆腐煲嘅。其實呢3樣嘢咧都喺粵菜餐館好少有係嘅。點解我哋嚟呢度咧？通常我哋會食翻一啲喺外邊嗰啲市區嗰啲酒樓比較少遇得到嘅。酒樓都好少有炒生蝦螺、炒田螺呢啲。冇錯，通常都係可能用紫蘇葉啊咁樣去蒸嘅啫，比較傳統嘅做法。唔係蒸係炒。炒嚇。佢呢度蒸嘅仲難啊！你要啲螺冇泥味啊，各種其實仲難整得好食㗎。嗱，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食飽飽，我哋又準備下一段行程，我哋去行下商場啦嚇，吉之島啊，我哋最中意行嗰個商場。嗱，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啊，咁咧我哋依家就嚟到新塘嘅吉之島啦，或者叫永旺夢樂城啊。原先咧我嚟呢度啊，係一位觀眾介紹我嚟呢個嘅，叫賓壽司喺新塘呢度嘅。咁及後咧，我同我老婆建議啦，就話喂，不如嚟新塘行下，嗱又有趁墟又成咁。佢一聽見趁墟就好中意嘅，但係誰不知嚟到呢度之後咧，佢哋就話不如去食農家菜，連個女都同意，講下人憎啊嘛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專程氹個女就過嚟話行下吉之島。咁我唔食我都嚟睇下，因為呢度咧好近好多車廠啊，嗰啲日資車廠咧，咁所以咧其實係好多日本人嘅餐廳喺呢度嘅。咁當然，而且呢度係永旺嘅話就更加啦。仲有係賓壽司喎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喺中華廣場一間，睇下全部都係10蚊、15蚊均一嘅喎，應該冇錯啦，就係中華廣場都有一間嘅。嗱，下次我哋去中華廣場嗰間食啦，而且咧話等位情況都好緊張喎嚇，裏邊坐滿人㗎。嗱，如果再平啲咧，真係均一價10蚊啊，有少量係15蚊嘅，極少量嘅，即係好似啲三文魚咁咧。因為商場我要戴住口罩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咁啊呢邊就睇完啦，我哋翻去吉之島嗰度。個女講住明一定係因為要嚟吉之島，所以佢先至肯同我哋趁墟啊食農家菜嘅啫嚇。入去吉之島買雪糕，氹佢開心。喺新塘呢度啊，如果講到最熱鬧嘅地方咧，就係呢一個商圈㗎啦。離呢個夢樂城不遠咧，亦都有一個萬達廣場嘅。咁啊萬達廣場有冇大商場咧？再嚟附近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型嘅酒店啊，好似叫長豐酒店啊，通常我哋會叫做。以前咧，我哋廠咧接待啲外來嘅貴賓咧，都係住長豐酒店。我發覺咧，佢去到邊度都要睇下啲提子嘅喎，呢啲係大粒裝嘅，嗱肥啲嘅，22蚊。咁啊再嚟呢啲咧就似我哋平時喺市場買到嗰啲啦，14蚊還 OK 啦，唔算太離譜。嗱再嚟啊，有個米奇老鼠呢種就貴啦，70幾蚊喎，迪士尼嘅，係咪米奇老鼠中意食嘅提子咧？嗱我哋咧就洗咗個女去攞部車仔，至於我哋咧就喺度揀提子。呢啲係叫國產無籽紅提啊，產地咧係新疆吐魯番，就係呢兩抽係嘛？我哋稱重啦，我哋要喺度等翻個女嘅。嗱，再嚟啊，就呢啲切開賣嘅水果，有白色呢種喎，13個8啫喎，唔好食㗎。嗱，仲有菠蘿蜜啦，20蚊一盒大啲嘅，細啲嘅咧就12蚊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富士果啊，2個9銀紙，產地南非。哇！真係熱鬧喎。咁啊，仲有咧，仲有一個地方啊，叫做鳳凰城啊。其實嚟呢度係有一段距離嘅。咁如果揸車都 OK 嘅，但係如果你話坐巴士啊之類，就真係唔好考慮啦嚇。揸車喺度翻去鳳凰城大概20分鐘到啦。嗱，至於我老婆咧，近期係迷上啊嗰啲睇嗰啲菇啊，呢種咩味嘅？雞油菇，黃色嘅。哦，哇，仲有呢種喎，呢種叫咩啊？
灌豬粉絲呢個牌子好似做咗好耐咯喎，1蚊雞一包，1蚊。哦，呢個第二隻牌子金寶絲烏冬麵，壽桃咧3個3，呢個係有醬嘅。嗱，佢寫住 XO 醬㗎啦，仲有椰漿賣喎，5蚊雞一啱啫喎。買椰漿啊喂，5蚊雞啊！啊買啲椰漿，攞啲咖喱翻去啊煮雞中翼。雞中翼咁咪好咯，不過佢話唔買喎，咁啊冇辦法啦。不過原來壽桃咧連沙爹牛麵都有喎，呢個係10蚊一包，抵唔抵咧？自己煮喎，140 g， 咁但係應該係冇牛肉嚟嘅係嘛？係啦，冇牛肉嚟嘅，冇牛肉嚟嘅，只有有喎，唔係喎，食物牛油牛肉水，不過可能細啲啦嚇。皇上皇係嘛？係啊，我哋嗰日買26蚊一斤，你18蚊咯。我18蚊咁啊，即係應該係差唔多係呢種品質嚟嘅，但係佢係有包裝。有包裝。嗰陣就我哋嗰日買嘅官方出嘅散裝嚇，1蚊買，自己揀啦。仲有呢個又係1蚊雞，個女最中意食咧，趁佢阿媽唔為意啊，專門買個半銀錢一包啊。仲有呢個啦。呢個好似係印尼產嘅個半嚇，買椰汁啊，梗係買大罌㗎啦，就算買都呢啲係細罌嘅。嗱呢個同上次一樣，都係10蚊3支，係嘛？一樣嘅。流咯，香滿流就10蚊減15蚊，因為買到50蚊啊。梗係買唔到50蚊啦，當水飲啊！但係佢減10。你仲要買2盒，仲要加喎，即係要買3盒先至減15蚊。決定買老廣州呢隻低無糖黃型喎，上邊係有糖。唔買呢啲啊，買豆腐。啊都好啊，買豆腐花嚟睇下呢度先。嗱就係呢種啊，我哋上次咧埋去羅浮山食過呢個啦，2個半啫喎，咁大罌抵食啊！就佢咧2個半，睇下個日期，9月30號夠新鮮啦。嗱，9月30號出行力攞啦。嗱，行到嚟呢度咧，我哋就揾到呢個啦，由細飲到大啊！呢個係叫做啲人一日要睇嗰啲咪配幾錢話？12個9。風行純牛奶咧就2蚊，不過咧係呢種細包裝嘅，呢一種細包裝嘅，唔夠上次喺中市底啊嚇。不過老婆都係決定買啊，7個月。8月15號出產嘅嚇，8月15號。生牛魚，即係奶水都冇。睇過你膽嘢啫，我睇唔到。呢個咩啊？係喎，淨係得生牛魚喎，即係水都冇喎，怪唔得啦。咁啊買啦嚇，當水飲。嗱個女咧話今日食唔到壽司，所以咧依家又要再揀啲壽司啦，買小卷啊，今晚食啊。但係咧我女好得意啊，我之前都講過，佢係唔食生嘢嘅。係啊，再揀多盒啦嚇。前邊嗰個飯團鰻魚飯團嗰個好啊，真係㗎，嗰個好啊，嗰個好啊。係啊，木工個女啊，我都好中意食呢個㗎。呢個鰻魚飯團啊，佢又唔係好貴喎，5蚊雞咁大把㗎咋，裏邊又有鰻魚，而且咧呢啲實夠飽啊。好，最後咧我哋又去睇埋啲雪糕，同埋再可能個老婆會睇下蒸包，蒸包抵唔抵買？抵買，唔抵買雪糕。佢第一時間咧已經走咗過嚟雪糕呢邊啦。你想買啲咩？買多啲翻去買一家庭裝嗰啲好唔好啊？可愛多呢個太細啊，我唔中意太細嘅。咁啊，再嚟仲有呢個邊個？哇！呢個個樣咁搞笑嘅，有個大眼仔嘅咧嚇。每一次嚟到呢個位置咧，都係要諗好耐嘅，又驚買貴咗唔抵，又驚買咗啲唔好食嘅。哇！連呢個有啊，樂天雪見大福啊！佢又揀飛魚雪條啊，不如揀個大白兔啦。嗱，大白兔，光明出嘅大白兔，試下啦。終於揾到呢個啦，大家估下幾錢？好抵買啊！依家幾錢話？依家10蚊。係喺吉之島先有㗎呢個牌子，佢專係供俾吉之島嘅。仲有魚皮角。係啊。魚皮角嘅係10蚊啊？啊，依個10蚊。哦。呢個好似20蚊一啦。哦，20蚊一盒。21蚊啊。
我哋又買咗一大堆嘢啦嚇，又有雪糕、又成咁樣樣，呢度使咗1嚿水。哇！買咗杯雪糕啊！呢個係14蚊啊，買1送1啊！哦，攞嗰隻係嘛？哦，呢個好喎！哇！呢個叫做明治嘅雪糕，哇，好好味啊！上次我都冇食過啊。嗱好啦，咁我哋增城嘅1日之旅就到此結束啦。你哋各位觀眾，下集見。